好熱氣原創影評啊！今日咧，終於我拍猴仔就翻嚟同大家講一下數碼暴龍 Last Evolution 伴呢樣嘢。咁咧，今日咧我哋就好好彩咧，就邀請到七六其中一個資深嘅數碼暴龍 fans 阿 Stephen。Hello， 咁我係取代咗 Hugo 嘅位置嘅。Hugo 係唔識數碼暴龍嘅，呢個佢以為寵物小精靈嚟，批評佢呢樣嘢。OK。咁好啦，其實今日咧點解要特別開呢一集呢？因為咧喺疫情之後啦，戲院重開，咁咧有好多電影都上翻，咁其中一套好高分嘅電影咧，超級高分，即使唔喺香港、日本、台灣都係日日冠軍咁滯。係啦，咁啊基本上香港嘅影評網啊五分啊4.8、4.9，全部都係數碼暴龍呢套 Last Evolution 為主，咁咧特別開一集就講佢。咁啊，一嚟回憶啦，二嚟就係希望大家入場可以睇下呢一套真係原作者話最後一集嘅故事結尾。咁啊，嗱，等我講少少關於個故事背景俾大家知啦。其實成件事好簡單，就係、是太一大和佢哋數碼暴龍嘅零一嘅主角們咧，已經終於大個啦。去到最後話，大家做嘢嘅做嘢，入大學嘅入大學。咁啊，突然間呢個情況之下咧。突然間有隻新的數碼精靈出現，咁啊入侵呢個人類世界，搶曬呢班被選中細路嘅意識，咁啊佢哋當然要抱住呢個主角嘅抱負嘅光環，再拯救佢哋。咁其實個故事咧大概好簡單，就係咁樣嘅啫。咁但係至於點解好睇，亦都點解我哋兩個都會喊到，喊到，係啦，喊到收唔到聲。我有睇你個 Facebook post， 你話你女朋友喺隔離望住你喊到，我女朋友都係喎。做咩啊？你係啦，即係真男人先會喊嘅。咁啊，其實呢套嘢咧，多大少少俾大家知。其實頭15分鐘嗱，有少少劇透嘅，呢個就大家真係要注意。未入場睇嘅話咧，真係選擇下睇唔睇。咁啊，頭15分鐘其實好簡單，就係、是、如果大家有睇個滾球獸的誕生，頭15分鐘入場睇咧，大家係會見到暴龍獸嘅進化啦，仲有天使獸啦，有天女獸啦，同埋加魯魯獸啦。其實除咗頭先 Stephen 講話有天使獸啦，加魯魯獸嗰班成熟期嘅數碼暴龍之外，其實最緊要就係因為佢有鸚鵡獸，其實就呼應翻喺《滾球獸的誕生》入邊嗰個好經典，太一仲嘅小朋友吹雞，然後阿古獸進化成暴龍獸打鸚鵡獸嗰位，其實頭15分鐘已經係 set 回憶噶啦。咁跟住去到之後嘅位置咧，就係點解即係譬如我篇文啦，或者基本上大家去睇影評咧，佢話10個男人啦，基本上11個都喊嘅位。咁其實喊個位咧，就我講先啦。基本上我第一個喊嘅位咧，就係、是、大家喺 trailer 都會見到，阿古獸入咗去太一出嚟讀書租咗間屋嗰、那個位。其實咧佢有一句對白就好感動嘅，就係、是、話太一，我哋永遠會喺埋一齊。其實呢一句我一聽咧，哇！真係、真係嗰下真係啲眼淚咧喺個眼眶度流緊出嚟。呢、這、一個位係我諗，如果有睇《數碼暴龍01》嘅回憶嘅朋友，其實都會有一個共鳴位。嗰、那個位其實我係我都嗰個位其實好感動嘅，即係佢兩個人咧唔需要話特別太多嘅對話。佢其實。因為到咗佢哋嗰個，佢哋合作咗咁多年啦，即係由陪住睇下成長啦。其實佢兩個其實已經係一個眼神已經知道大家想做啲咩。咁啊，第二個位啦，我喊個位咧，就係、是去到最後嗰戰，加布獸同埋阿古獸同埋佢兩個主人啊，大和同埋太一，咁啊，大家都喺度講緊就啊，我哋一齊去拯救班細路。其實呢個位喊嘅原因咧。是因為真的那份熱血，冇錯，即係一個如果你看咁多男，尤其是男性讀者啦，睇咁多咁熱血的漫畫咧，你明知道那 part 你係要好犧牲自己，然後去拯救其他人，那個犧牲是你不會翻返轉頭。冇錯，同埋佢哋兩個都知道呢個一定是最後一次，擺明就是話俾你知冇噶啦，真的會消失的，而你是倒數緊個消失。呢幾樣嘢係令到嗰份男性嘅浪漫嗰份熱血啊，嗰個倒數係每一格都抽一下。咁所以其實嗰份熱血咧係令到我第二個喊嘅位嚟嘅。我係有一下就係、是、佢哋去到阿大和問阿太一啦，乜、你覺得咁樣即係佢哋會加速佢嘅消失喎，都要強行戰鬥咁樣，你真係冇所謂咩？如果有睇過01都知道啦，其實大和同埋加布獸係相比起其他嘅。組合啦，係啊，其他嗰八、其他個7個人啦、其實佢哋互相嘅缺點係更加大，但係佢哋咧
亦都係因為有加布什有咗大和啦，大和有咗加布什啦，所以佢哋嘅佢哋嘅個人先至係完整咁樣去互相補完咗，所以咧大和係更加，我覺得感覺到係更加唔想同加布什分開嘅。其實呢一套嘢咧，即係雖則講都係呢個動畫啦，但係其實呢一套嘢咧，去到最後一定係 sell 回憶，一定係sell 翻九十後，尤其是九十頭嗰班年青人。佢其實係一個成人向嘅電影，因為你去到最後係要選擇分離，要選擇離開，你要做一啲抉擇。咁啊，其實去到第三個位，我喊到最 feel 嚟嗰位咧，其實就一定係最尾最後進化嗰位，因為佢已經講到明就係真係最後一次，而且仲要同你講話太一，即係我哋唔去拯救佢哋，邊個拯救佢哋咧？哇！呢一個位係真係，我覺得係你對一個回憶又好，對一個有感情嘅生物，其實你如果你唔明嘅話咧，你將個比喻就係好你屋企嘅寵物咁樣，佢陪咗你咁耐，其實你明知佢可能會過幾日佢就會因為因病而過身。咁你陪住佢嘅時間就好似每日咁折磨緊你，究竟你點樣去面對呢？呢樣嘢其實係我諗呢個電影帶出俾大家要諗嘅其中一個目的嚟嘅。講翻今次嗰個女主角啦，梅諾亞啦，我冇錯係梅諾亞啊嘛。係啦，咁其實佢就係因為以前細個咧過分地去成好快咁成長，因為佢係一個天才嚟嘅，其實個設定就係、是。佢就好快咁樣好細個啦，十四歲已經入咗大學，跟住咧就話自己咧可以搞掂曬所有嘅嘢，咁咧被逼到咧去本來嘅數碼拍檔啊閃蝶獸，就突然間咁樣喺佢面前一下就消失咗。但係佢嗰陣時咧就已經係過分地自責，令到閃蝶獸消失。但係其實佢冇聽到閃蝶獸其實喺消失嘅時候有同佢講到幫佢打氣嘅説話。佢用閃蝶獸咧，因為佢係蝴蝶啊，咁我覺得咧。佢用蝴蝶其實好大膽，我覺得今次，因為你知道蝴蝶 butterfly 喺咁多個人入邊，咁多個被選，我哋被選咗嘅細路啊，響起主題曲啦。butterfly 一直都係象徵住好美好嘅嘢，咁但係今次咧擺佢做反派喎，其實呢個做法我覺得好大膽，同時亦都係話俾我哋大家聽啦，因為佢嘅主唱啦，和田光司啦，其實已經因為鼻咽癌，所以就過咗身啦。係啦，咁我覺得今次就係用佢嚟做呢、這個主角啦嘅 icon 咧，我覺得咧就會變咗係，到底你係要拘泥喺以前美好嘅回憶啊，定係你要放眼將來？咁其實基本上咧 ，Stephen 提咗一樣嘢，就即係我都好同意，就係、是、butterfly 呢樣嘢。即係如果大家有睇咧，基本上0102嘅 fans 咧，一定會知 butterfly 一定係0102嘅主題曲嚟㗎啦。你一聽，你已經知係講啲乜嘢㗎啦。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是，其實佢成套戲講嘅嘢就係點解會係數碼暴龍會係同佢嘅拍檔分開？其實就係佢嘅可能性無限性。咁咪冇辦法嘅，基本上佢將個今集嘅重點擺咗喺太一同埋大和晚身上，所以其他人嗰個氣氛一定會少咗。係啦，因為大家已經決定咗佢哋嘅路向點做。咁但係問題，當太一大和晚面對緊就係可能九十後，可能90到95嗰啲，可能啱啱 U grad 或者 U grad 幾年，其實究竟佢哋個方向係點樣做呢？前路係點樣做？其實佢哋唔知嘅，就係因為呢種嘅迷惘。佢先會促成到佢哋細個所謂嗰種無限嘅可能性，會慢慢逐漸咁消失。咁但係呢樣嘢咧，其實去到最後咧，即係基本上如果大家睇緊好嘢嘅觀眾，可能三四十歲或者四五十歲，其實大家經歷過人生咁多嘢，都一定係明白就係冇辦法嘅人生就係 keep 住不斷咁選擇。冇錯，一出咗嚟社會一定係遇到好多難題。而呢樣嘢咧，正正就係講緊即係原來點樣可以喺佢哋選擇。去成長嘅階段唔同嘅可能性，因為你冇可能永遠都係停留緊，好似加布獸、阿古獸佢哋永遠都唔長大。呢個佢哋都話，佢哋其中一句對白都講到就話我哋咁多年都係咁樣嘅啦，但係你哋就長大咗啦。咁呢樣嘢其實我諗係睇完呢套嘢點解會喊會抽心嗰個位置就係、是、其實就等於即係我睇完啦，我嘅感覺啦，就係、是、好似等於。
我要跟自己的童年說一個再見，即我怎樣要選擇的了，我不可以永遠都是活在01的年代，我可能即是衰一點說我怎樣 move on to 0405的了，即是我玩部暴龍機我都要由01玩到04，是啦，我怎樣要玩第一代的嘛，即怎樣要進，怎樣要長進，怎樣要成長這件事，但我想這套東西值得大家反思，為何值這麼高分的原因，除了它是一個回憶的之外，它帶出的訊息不是一般動畫電影會帶到給你的東西。如果大家未入場呢，可以在星期六，因為剛剛看了新聞看了消息呢這個就是我和 Steven 都決定去看第二次的理由，就是因為呢它在不同院線呢將會再次派發一個新的紀念品，就是兩張卡來的，一張呢就是太一和阿古壽的卡啦，在某部分院線，咁另一張呢就是大和猛和加布壽的卡，咁呢佢今次就好衰嘅，特登分咗兩批唔同院線去攞，咁樣如果大家係真係 fans 啦，想入去再睇多次或者攞 souvenir 嘅話呢，就記得留意係星期六開始就可以買呢個特別買呢個飛啦，去唔同院線嗰度攞啦，咁就你會唔會再睇多次啊？我有時間應該都會嘅，我就肯定會睇多次嘅，因為我就一定要攞埋阿古壽嗰張，因為成個感覺真係擺喺太一度太感動啦。你會幾時睇？如果你睇嘅話，都應該係禮拜六日啫。咁啊，今集嘅好熱氣原創影評時間咧就到呢度啦。嗱，中意睇我哋嘅朋友咧，記得喺我哋嘅 Facebook 撳讚好，然後咧撳鐘仔咧就隨手影片俾你睇。YouTube 都記得撳讚好我哋嘅頻道，訂閱我哋嘅頻道，有鐘仔咧隨時有好片俾你睇嘅。咁啊，下個星期同一時間嘅好熱氣再見啦，拜拜。